各位朋友，而家我哋開始研究下點樣可以 back up WhatsApp。嗱，我哋開咗個手機，開咗 WhatsApp 啦。咁樣就喺佢嗰個右上角3點呢度咧，我哋可以揾到設定。嗱，呢度睇到啦，咁我嘅 WhatsApp 啦，咁我哋喺呢個對話呢度入一步，呢度睇到，我哋揾到對話備份呢度，再入多層啦。咁呢度好多朋友可能從來都冇用呢個功能嘅。其實我就喺度重申咧，其實呢樣嘢應該我哋用 WhatsApp 嘅人士咧，就必須要用嘅。咁嗱，我呢個手機咧就從來都冇備份過。咁呢度就提一提啦。最下邊呢度咧有個備份方式。咁點解咧？咁當呢個你要佢備份嘅時間咧，佢會預先叫佢，譬如話幾時，佢通常係夜晚2點鐘。如果自動嘅話咧，就備份一次嘅。咁如果你係揀咗 WiFi 咧，佢當佢要備份嗰陣時咧，就只係 WiFi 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先至同你備份啫。咁如果下邊呢個 WiFi 或者移動數據咧，佢就會當有冇 WiFi， 但係有3G、4G 咧聯繫咧，咁佢同你備份嘅。咁呢度咧帳戶，喺度我就揀帳戶啦。咁有啲人可能有唔止一個帳戶嘅，嗱，咁我就揀古田4呢個帳戶啦。嗱，仲有呢個備份度雲端硬碟。Google 嘅，因為咁我哋睇到啦。嗱，呢度就要揀下啦。咁其實我就建議各位咧，呢度原本安呢個 WhatsApp 咧，佢就 set 永不，或者第二個呢個即係手動咁解。嗱，我贊成咧就揀每天嘅。因為點解會揀每天呢？我哋大家唔知道聽日、後日幾時你嘅手機會跪低有故障嘅。咁如果你揀每天呢，佢話夜晚深夜2點到同你備份一次，起碼你都會留翻低琴日之前嗰啲資料，所以我就鼓勵大家揀每天。好啦，咁揀咗呢啲之後呢，咁就開始撳備份㗎啦喎。嗱，咁呢度大家睇到啦，佢咧就會同你備份去頭先下邊你揀呢個戶口，即係等於我呢個啦，古田4 Gmail 啦。咁同埋佢就會備份一份喺你個手機入邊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備份咗喺呢個手機入邊咧，你換咗新手機咧，其實都用唔着噶啦。咁我哋開始撳備份啦。嗱，佢而家就開始備份咯喎，其實都唔會好耐啫。咁當然啦，睇下你個戶口嗰度入邊有幾多嘢啦。因為頭先我好少嘅啫，得一個用戶啫，所以就備份完咗啦。咁跟住嚟咧，我就會介紹住個手機嗰度點樣可以攞翻嘅備份嗰啲資料出嚟嘅。嗱，我哋安咗個新嘅 WhatsApp，咁用翻我當然啦舊時嗰張卡啦。咁樣安裝到呢個
輸入密碼即個 confirm 嘅密碼嗰度咧，佢會喺你呢個電話號碼嘅跟住戶口就會揾到你有嘢 back up 咗嘅，咁啊問你係咪 back up 咗嗰翻啲資料？當然啦，而家我哋當然係回覆啦。咁你亦都可以略過嘅，我唔需要以前啲資料都得。咁我而家咧選擇回覆嘅，咁我哋撳回覆啦。咁果然間啦，咁嗰啲資料咧一路就由佢個 Google 個 Gmail 戶口咧就翻嚟呢個手機嗰度啦。咁啊有3條咧，因為我特登唔會用咁多，就而家攞晒落嚟啦。咁就撳下一步啦。嗱，咁呢度睇到啦，媒體回覆將在背景執行，即係話你先俾你睇翻信息先，有嗰啲相啊、嗰啲 video 啦，咁可能咧就慢慢同你攞落嚟嘅。咁我哋撳下一步啦。咁啊，即係等於我哋新嘅WhatsApp 一樣噶。咁啊，撳下一步咯喎。啲咁繼續啦。果然間咧，呢個新 WhatsApp 咧，以前啲資料係啊，因為我得一個啫，一個資料一個人 send 過俾我啫，咁樣就嗱咁睇啦。果然間嗰啲資料仲喺翻度。咁證明呢個方法咧就係好容易嘅，其實就咁啊！大家記得以後就 back up 翻自己資料啦。咁係咁簡單啫，其實就有咩就 email 聯絡。拜拜。